一聊聊下，咁高啊點上車啊？又上嗰邊啦，誒。可能要佢上船未㗎？上㗎啦。喺個高度。點啊你啊？為咗你啊，又屙屎屙尿啊！船就擺嗰度。點啊？阿船長，心情好翻啲未啊？出海未啊？我哋落去啦，好唔好？俾我調轉嚟啊！咩啊？係啊！你睇住佢啊！我擺埋啲嘢上去。你就咁睇住得㗎。我行啦。你就咁睇住佢得㗎。唉。佢起來起轉都唔係我坐得耐啦。咁而家點知啫？攞睇住佢。哎呀，直接上嚟啊！爬嚟。等，睇到佢。鋪咗地先識就鋪唔到㗎啦，上咗去。慢點。我啲腳係啦，哎呀，哇！我都未幾啦。試到媽媽落船先，試到啦，先落船先嘅。要過，冇錯啦，呢啲種擺你出嚟啦。OK。水兜攞，你喺咩啊？水兜冇帶水啫，水兜。冇，我都唔開始。爬嚟啊！都係咁拖唔咗你，係你，都係咁拖唔咗你。要鬥啲水咧，你要鬥啲水咧，你鬥都要水噶噃。幾時變得咁靚仔啊？一支夠。我帶晒佢咯，得唔得？係。嘟。邊個攞船先啊？Yeah, he go up with the boat. He's crazy. He's crazy on the boat. Now I know why he was interested in this. Yeah, he's crazy on the boat.
呢個嚟就話你點解你而家按你個煲，人哋點解問你嚇？係咪啊？啲視片咁靚仔。好啦好啦。你咁整，我邊有時間？我邊有時間起個碌啫，阿仔？係阿仔啊，阿仔！阿仔，我後邊個碌喺度，我手好痛啊！你嗰度有50堅㗎，咁死你老豆啦！花旗都唔去，你喺度攞。點啊，船長？啲浪咁樣湧埋嚟，我唔掂㗎。乜嘢啊？哎呀！哎呀，頂唔住啦！我手唔係我㗎啦，已經。點啊？你又識呃？我膊頭已經唔係你老豆㗎啦，已經。啊！哇！啲浪，我膊頭唔係你老豆㗎啦，已經。阿仔，你唔好遮住我啫，阿仔。死啊！跌你落水啊！我冇時間教碌啊！啲水流好快啊！咩啊？冇啊，我唔啱位啊呢度。啲水流太急啊，去嗰邊。
Hey!